位你哋好，我係張經緯，我拍嘅短片係《冬日陽光》，內容係關於一個老人對香港嘅回憶。我哋香港人繼續努力落去，好似我哋咁，雖然有病，但係我哋都邁步向前，好積極面對。我係梁醫生，照顧過唔少嘅末期癌症病人。我哋希望透過呢條片啦，可以將營養服務嘅正確信息更加正面咁樣宣揚開去。我好喜歡張表，所以我覺得應該可以有一個有意思嘅短片拍到出嚟。13歲嗰陣我好中意唱，你到而家都記得？啊？你到而家都記得？我記得大部分啦。憂懷國恨似更傷。張導演啦，俾好多指導我哋，咁我哋其實咧就從未試過對住個鏡頭又講嘢啊，覺得好唔自然嘅。攰唔攰啊，張伯？唔該。 OK 嘛，真係。好，我哋面向嗰邊，面向 camera。阿伯伯就算有病都唔驚。唔驚，醫生係有幫助，係咪？咁你自己都要自助得噶嘛。同病，但係我哋唔會相連咯，就相鼓勵。以海洋永難忘，不知何年何日得償所望。梗係得償所望啦，係嘛？梗係咁多人都陪住我聽。好啦，你啲靚聲要唞唞，此懷唞唞留翻一陣間。